大家好，想畫乜嘢留言俾我。今日要分享嘅畫咧係一隻白鶴啊，碌下手機咁見到有幅圖咁就構圖幾靚喎咁樣，用咗啲水彩咁樣畫嘅呢個嘅白鶴就喺一個柱就連咗啲嘅電線啦咁樣嘅上邊，睇翻咧哇白鶴咧寓意係長壽啦，即係呢一個嘅物種之一嚟嘅，即係佢可以去到70-80歲喎，真唔知道喎，原來鶴可以係咁長壽喎咁樣。佢係鶴俾人一個優雅嘅感覺啦，同埋佢咧就可以有成米咁高咁樣喎，再張開嗰個翅膀咁樣就係2米幾都有咁樣，真係咁但係好少喺城市見到一隻鶴咁樣啦嚇。呢個咧就佢鶴又中意生活喺一啲乾淨嘅地方，我想呢個都有關，所以佢會咁長壽啦咁樣嚇，愛清潔咁樣，食啲嘢我諗都係就唔係一啲立雜食垃圾咁樣啦。令我諗起咧就即係呢幅畫咧就係細個成日望住嗰啲電纜嗰啲雀仔喺度就話點解唔會電親佢哋嘅？因為咁高壓嘅電後尾即係讀書啦，就會知道咁樣，即係因為雀仔好細隻雀仔企咗同一條電纜上邊咁所以即係咁少嘅兩點之間嗰個電壓即係唔好一個好大差啦，因為有一個嘅電壓嘅相差，即係水咁一個高一個低咁先會流咁有個電壓差咁先形成一個電流，觸電就因為電流嘅人咁樣電流通過你嘅身體就電親咁樣啦，所以佢咁樣就唔會觸電。當然如果佢雀仔整一隻翼或者點樣喐到掂到隔離嗰條電纜咁就有一個嘅差啦，咁佢就觸電啦咁樣啲即係都係啲物理上嘅嘢啦嚇。講翻幅畫咁樣咁隻鶴就其實好突出，就同埋佢嗰個嘴嘅紅色啦，即係喺呢幅畫嘅當中咁樣嚇。我又覺得即係佢就係一個主角啦。但係嗰啲電線嗰個構圖形成幅畫咧，又有另外一個嘅感覺即係就唔會話好複雜嘅構圖，都係簡簡單單咁樣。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可以訂閱我哋頻道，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 下次見。